點心㗎啦。係啊，我哋係要咁樣。嗰陣時我因為胡偉文弟兄咧，如果你喺溫哥華咧，我哋喺溫哥華咧就有口福啦。因為咧佢咧係成日整好多好食嘅嘢咧，係同弟兄姊妹分享㗎。係啊。月餅係咪啊？嗰啲月餅咧，仲有條魚個樣嘅月餅，有個籮罩住佢嘅。記唔記得啊？我細嗰陣時候就有嗰啲咁嘅月餅啦。咁居然而家都有喎，因為胡偉文弟兄喎。咁所以頭先講到咧，佢今次嚟咧就特登咧係做咗啲好特別嘅可唔可以講得啊？好雞仔餅同埋老婆餅。嗰啲雞仔餅我未食過咁好食㗎，我試食過啦所以大家一陣間咧真係搞口福啊 OK。咁佢好有愛心啊，佢整咗好多我哋希望今日盡量派咯人人都有份嘅。開頭我唔知佢整幾多，我話咁不如抽獎啦。佢話唔好，抽獎唔好，要人人有份先好咁所以你睇到我哋幾多盒喺度咁同埋咧弟兄姊妹都啲姊妹都好有心個個紮到靚靚咁，佢話要紮到靚靚先送俾大家咁咧胡偉文弟兄其實我2019年識佢嘅因為嗰陣時我同佩珠姐咧就搞咗3個佈道會，咁喺啲教會記得嘛？記得。係啊，喺教會又喺中信。我最記得最驚喜咧有點心食。我同我先生一齊去嘅。嗰啲係個形式係點心宴嚟嘅。我哋以為係最多2樣嘅咋。點解食極都有喎？8樣。係啊，因為都話乜中食極都有嘅8樣點心，一個人做晒200幾個人，呢個係300人。神嘅力量，神嘅力量。所以同埋阿偉文弟兄佢嘅生命其實唔簡單㗎，佢都係捱過㗎，係咪啊？係啊。點解你會信耶穌嘅？信耶穌就我自己搞咗一間嗰啲檔口仔啦，咁就做得好辛苦，錢就揾到啲嘅，咁但係咧做到有糖尿病咁有一晚咧就去到要送2000幾蚊一餐，嗰陣時10幾年前、20年前好犀利㗎，咁上一隻遊艇嗰度咧就佢哋開中秋個晚會，咁樣個團體咁有月餅有嘢上去咁啦，咁佢咧就個車嘅收音機響啦，就講耶穌，講耶穌咧，咁佢話你勞苦作為重擔者，你嚟耶穌嘅跟前，佢會為你有安息嘅。我咁辛苦，佢話你唔信好似對答咁嘅，咁辛苦，佢話你唔信你跟我一齊讀講祈禱我咪拍埋嘅啫，所以跟下你，咁最啲講咗，我就唔記得咗，咁交好晒啲嘢咁第日咧，我發現我自己有改變咧，我就信咗主之後咧，我即係諗翻以前佢有一啲人咧，嗰陣時啲鬼仔攞咗啲老鼠貨翻嚟，我敢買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我而家諗翻你啦，我唔買我唔買。我喺個櫃面行出，佢哋老豆你 short 咗佢又唔買嘅咁唔知點解，即係嗰啲犯罪嘅嘢咧，有個改變喺度，自然嘅。唔知拉尾我原來諗翻你，咁原來咧拉尾我讀短宣咧，短宣中心咧，教人嗰個決志嘅禱文咧，就係喺我呢個貨車跟嗰個一模一樣。即係你喺個車嗰度受咗感動，其實你已經決咗志。決咗志之後咧，就聖靈喺你個心入邊，自自然然咁就帶動你要做啲唔好做嗰啲唔係咁好嘅事，唔係咁啱嘅事。真係好神奇㗎！好神奇！如果冇力量咧，我亦都唔會信咗20幾年。信咗成20幾年。咁如果話好似玩下咁，亦都冇咁嘅耐性成日去教會做事啦。所以我係覺得咧，
位神咧係有力量嘅，會俾到我哋。我哋信咗主就會經歷到神嗰個。係啦。咁所以偉文兄佢退咗休之後咧，都係不停嘅係做一啲嘅事奉咯，係喺溫哥華嗰度係做一啲嘅福音嘅點心宴報道會咯。係啊，咁咧嗰年我見到佢咧，佢話余佩珠你可唔可以填一首歌啊咁樣？咩歌啊？痴痴地等喎。係啊，大家識唔識啊？痴痴地等嗰隻音樂填喎。咁結果我諗起我同佢傾偈睇到佢嘅生命嘅改變，我就填咗呢一首啦。不如等下偉文兄將佢嘅見證嘅詩歌送俾大家。我再想講，我點解會請余佩珠姊妹出嚟搞3個佈道會咧？我係發覺佢嘅詞填得好咧，我感謝主。係啊，歌詞從神而來每次填詞都有。我有啲嘢不如你出嚟啦。感謝主。好啦，咁我哋一齊嚟掌聲鼓勵。